好啦，你冇得就要順利啊！頭車完，第車就係車就係呢個第三車就係呢個老虎華，第車就係第二車就係呢個，係啦。咁咧呢個紅車完即係賣檔啦，即係紅車先好呢個俾阿老虎華過咗，咁後車就車前3個上去啦，跟住後面嗰個前啦，後面咧就係中國啦，再嚟就係珠江啦，跟住飛珠江啦，跟住拋翻出嚟啦。好啦，咁啊頭車連面咧見到咧車鬼龍咧就帶頭啊，準備出條路啊，咁啊車咧就係啊老虎華三車就係飛高飛車就係呢個123車就係呢邊。哇！佢帶就帶拍拍，啊細谷手住，好啦，嚟過啊要嚟過啊，好準備啊！好啦，咁啊時間咧就過咗1分鐘頭車連面係6車，點知啊好似跑跑，我咧就嚟㗎啦。好啦，咁啊前面啲頭車咧就係啊同一車就係啊。老虎華3車就係啊，第4車就係啊，第3車就係啊。哎呀，細方啊！咁啊，而家咧頭車咧就變咗龍咧就變咗走得最遠咗啦。咁啊，車跟住咧就係老虎華3車就係呢個第4車就係呢個。快啲啊！好啦，哎呀，老虎呢個哎呀，個頭樣哎呀，過咗。咁啊，冇辦法。走㗎啦，咁啊西龍咧就走咗啦，咁啊跟住車咧就係咁啊3車咧就係呢個我咪除咗你啦，4車就係飛哥，5車就係老虎華，6車就係呢個西方，7車就係飛哥又吸咗，有流，好啦跟住咧見到咧就係飛哥後邊就過嚟啦，咁頭車見到6車咧5車走，跟住後邊2車咧就係呢個前6車就係啊3車就係方西，4車就係飛哥，5車就係老虎華，咁啊時間咧就過咗去2分鐘仲有3分鐘啊，咁啊頭車咧就已經咧。就放咗啦，咁啊去咗呢個排會啦。咁啊2車咧就係呢個723，3車咧就係3分鐘，4車就係飛哥，5車老虎。好啦，咁啊咁咧睇下嚟咧都可以去3關啦。咁啊10日嗰個快速咧都可以進行下，我哋即係睇下啲人有跑啦，有呢個水油啊，冇得 server 啊。好啦，咁啊頭車嚟2係6車啦，2車嚟723，3車就係啊，講乜水啊？4車就係飛哥，5車就老虎華，老虎其實咧就好開心嘅，就係有隻鳩咁玩同埋6分呢個最啱啦。好啦，咁啊時間咧就應該要到2分40，2分40，頭車2係6車，2車就723，3車講得4車飛哥，5車係啊老虎華。好啦，咁我哋咧見到咧，哇！而家咧越走越遠啦，出條路啦。咁跟住咧就變咗啲人揾嘢咯，叫咗兩個喎，哇！好似咁樣玩到上嚟啦，哇！而家即刻都好緊啦，咁啊企翻，哇！呢個關卡，哎呀即唔咁走住啊，收衰啊！咁啊頭先你完全咧就係啊6車啦，就整住你走到好遠啦，咁啊2車3車咧就開始整啲就係螢火龍式嘅，就係左下角嘅就係整緊同埋老虎嘅收得衰啊！我而家都出咗3車咧就係後面咧就4車就係6車啦，飛哥。好啦，咁時間你3分半鐘，頭車完晒頭啦，之後咧就跟住跟住咧就係啊拖得衰啊，跟住咧飛哥跟住係老虎華啊，咁你3車呢個3分鐘咁啊，3車你就肯定冇尾啊，咁啊光綠色啊，跟住咧就係車咁啊，後面嗰單咧就係拖得衰啊，新進車手啊，非常之強啊，係有啲喎，係啊，我哋做翻㗎啦。好啦，咁啊時間咧去到呢個4分鐘啊，仍然咧6車咧就快放啦，係啊，咁啊6咧就快放，咁啊力保7分全身啦。咁跟住2車咧就係6色嘅723，3車咧就唔係包括4車就係飛哥，5車就係老虎華，6車老虎華啦，7車就係飛哥啊。咁啊跟住咧就係阿傑啦。好啦，咁啊頭車咧就哇又已經越大越大，而家條路嗰隻關啦，咁咧就係咁㗎啦。咁我哋咧其實咧嚟個跑真係公司咧就睇得好快啦，咁啊跟住咧就係呢個723啊，跟住同埋後面話喺咁開車喺度行啊，就話勾住啦，有機會啦，收衰，準備出條路啦，快啲出條路啦，好啦，咁啊去到4分40啊，兩個都睇你一定係要到最尾一隊啦，咁啊6車應該冇問題啦，好啦，我哋睇翻3車啊，螢火龍式同埋拋物水啊，咁啊最同一啲啦，大家一定要拋物水下去啦，睇下有邊個快啲啦，係廿粒水啊，成咁開咗啊，咁啊真係冇機會啦。
即係咁應該好輕鬆啦，咁啊應該車翻過嚟啦。咁啊睇下三車，好啦，咁啊三車咧冇咗啦，應該係湯不水㗎。咁跟住四車就係幾嚟，跟住就係老虎環啊，老虎環嘅車，好全部完成，全部完成。